揀屋嘅幾大要素，今期咧就真係教精你哋啦。第一個東南向，第二個嚟講嘅話咧就揀全小區最平嗰間，第三個一定要揀10年左右嘅次新樓。嗱，今日呢間嘅話咧有個咁鬼大嘅入戶花園，送一半，仲要嚟講陽光又係入屋噶啦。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功能區啦，廚房位置方方正正嘅，入門口嘅旁邊嘅話咧係有間長者房噶，咁而且飄台咧都係有噶啦。咁啊成間屋入正面積咧99方，可以做到3房，餐客廳一體，廳出陽台。咁啊富力金禧呢個盤嘅話咧，當時候咧好多人介意咩咧？會望紅會，但係今日呢度東南向。望唔到醫院不但止，仲要嚟講咧有少少景觀而言㗎嚇。咁另外咧就眼鏡兩房啦。其實嚟講咧唔會話有好多空間浪費，並且你可以感受到啦，3間房佢嘅面積大細啊都係差唔多㗎，並唔會大細超啦。中間呢邊嘅話咧夾咗個乾濕分離嘅衞生間。嗱最細咧可能就係呢間房啦，米半床都放得到嘅。咁啊總價嚟講咧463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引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